睇個天幾藍。哦。呢個就係Manhattan 啦，我就原來已經離咗咁遠。Yo，呢度寫住 Welcome to Chinatown。OK，我哋嚟到 Chinatown 啦，終於。繼續去揾中國嘅嘢食。咩嚟嘅呢？呢個係咖喱豆腐羊肉飯，跟住我就嗌咗豬肝魚蛋河。嗌兩個 scoop 有幾多？裝滿晒啊！呢個就係2球咯。